早晨，今日係2025年嘅3月4號，又到咗日日講股嘅時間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追蹤環球嘅指數、油價、金價、焦點美股、加密貨幣嘅價格，呢個禮拜嘅數據同埋重點嘅業績。Donald Trump 咧預期就會加徵關稅咯，個市啊幾日大跌啦。咁我哋睇下咧，究竟咧跌到去邊度先？然後咧就睇下 Nvidia 佢嘅芯片需求咧，其實係咪真係咁多咧？跟住就睇下咧 Intel 咧再受到來青喎，咁係邊間公司又話想同佢有合作啊？跟住咧 AI 咧都搞嗰啲咧換換啊，嗰啲吹氣娃娃，咁究竟有啲乜嘢股票可以介紹俾大家咧？今日嘅內容非常豐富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。未講之前咧就戴翻個頭盔先。如果我有啲乜嘢股票啊、ETF 啊或者咩基金啊介紹咗俾大家咧，大家咧都要咧作出咧個人嘅思考先至好去投資啊！多謝晒。環球指數道指43,191.2毫4，跌咗1.5%；標指5,849.7毫2，跌咗1.8%；納指18,350.1毫9，跌咗2.6%；英國升咗0.7%，法國升咗1.1%，德國升咗2.6%。商品價格，紐約期油68.4毫1，跌咗1.9%；布蘭特期油71.4毫6，跌咗1.9%；黃金2,893.4毫7，升咗1.2%。焦點美股，蘋果238.03，跌咗1.6%；Google 167.01，跌咗1.9%；Meta 655.05，跌咗2%；Tesla 284.65，跌咗2.8%；Amazon 205.02，跌咗3.4%；AMD 98.2毫3，跌咗1.6%；微軟388.4毫9，跌咗2.1%；Roblox 62.1毫8，跌咗2.3%；Intel 22.7毫4，跌咗4.2%；Nvidia 114.06，跌咗8.7%；MicroStrategy 250.9毫2，跌咗1.8%；美光90.5毫4，跌咗3.3%；台積電172.9毫7，跌咗4.2%；Coinbase 205.7毫5，跌咗4.6%；Supermicro 36.07，跌咗13%；禮來929.7毫2，升咗1%；Adobe 440.7毫2，升咗0.5%；Palantir 83.4毫2，跌咗1.8%；Qualcomm 153.6毫2，跌咗2.3%；ARM 121.1，跌咗8%；Netflix 973.7，跌咗0.7%；Oracle 162.02，跌咗2.4%；DJT 23.2毫2，跌咗3.7%；Broadcom 187.3毫7，跌咗6%；Dell 95.5毫6，跌咗7%；輝瑞26.2毫5，跌咗0.7%；聯合健康467.05，跌咗1.7%；聯合航空91.6毫7，跌咗2.3%；波音170.06，跌咗2.6%；嘉年華郵輪23.2毫6，跌咗2.8%。咁呢個禮拜都係啦，要等到星期四嗰晚，咁佢哋咧會報呢個首次失領救濟金嘅人數啦，同埋續領，咁先至咧會有對於個市場有啲衝擊，再有啲報導俾大家咁樣嘅。咁但係佢哋依家預期咧首領咧都會係繼續下跌喎，咁但係呢個續領咧就會持續咁樣去上升，咁啊去到咧187.5萬咁多人咁樣嘅。咁由於個大市都唔係好就啦，咁啊而家咧都會繼續睇翻CrowdStrike 啦、C 啦、Target 啦、AutoZone 啦，咁但係Target 同 AutoZone 我唔睇啦，今日咧都會繼續睇翻 CrowdStrike 同埋 C， 然後咧再去睇翻呢個 Marvel 啦，呢個嘅Adidas 啦、V 同埋C 咧都略略望一望咁樣啦。除
詳細情況咧就唔再多講啦。咁不過咧就回顧一下，咁佢今晚會派業績咧，就已經咧事前咧就跌咗6蚊雞，咁而家咧就都未係咁好啊嚇，咁俾翻5日圖俾大家睇睇啦。咁佢先前咧就升超過400蚊嘅，咁而家咧就一路路咁跌翻落去，都跌咗成20蚊咁滯㗎啦。咁就算你今年年頭買咧，咁都冇乜肉食，咁而家呢一隻咧就未係咁好嘅啫，除非你上年暑假咧佢爆機嗰陣時咧你買咧，咁就唔同。咁到講下呢隻 AutoZone 啦，琴晚就跌咗15蚊啦嚇，咁都係嗰句啦，你有錢你就買啦，但係而家咧都覺得摸摸地頂啊，有少少係啊，因為佢最高位咧就去到3519蚊左右，係啦，咁而家3400，咁高咗啲喎，真係，係啊。好，跟住睇 Marvell 啦，Marvell 咧就係一個半導體嘅行業咁樣啦。咁佢咧琴晚嘅收報價咧就係85個8毫3。上年咧嘅年尾咧又係 Donald Trump 上咗嚟之後啦，咁你都見到佢咧升過一陣嘅，咁都升得好勁啊嚇。但係而家咧都跌翻晒落嚟啦，跌咗成40蚊咁滯。咁你話抵唔抵買咧？咁你可以睇翻啦。咁佢 P/E ratio 係冇嘅喎，EPS 咧都係負嘅1.71，咁證明佢業績咧唔係做得咁好啦。體量亦都大啊，咁所以咧暫時唔係好睇好咯呢一隻，除非佢爆升咯。然後到睇下 Adidas 啦，Adidas 咧你見到佢個體量7咧，咁應該錯錯地啦，冇理由有啲咁嘅數字啊嚇，咁唔好理佢住啦。但係 P/E ratio 咧就好高喎，96.7毫2 ，EPS 咧就係2.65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咧買嗰啲人咧，其實應該係咪玩炒波幅咁樣㗎？係啊，咁你見到啦，話佢升升跌跌咁樣，一年之內咧，咁佢都係玩住升升跌跌咁樣㗎喎。如果你都中意炒下呢啲波幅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 Adidas 都幾啱你嘅喎。然後就到 V 啊，呢個咧佢咧亦都係一個半導體行業咁樣嚟嘅。佢琴晚收報咧就係218.9毫5，P/E ratio 咧就係54.07，咁 EPS 咧就係0.5，叫做 OK 啦。又係啦，連不過咧 Donald Trump 大選完咧，佢升完上去冇耐咧就嘭嘭聲啊，即刻跌翻落嚟啦。雖然咧之後咧都叫做有熬翻過上去嘅2月份嗰陣時，但係而家都係跌咯。佢業績做得好唔好咧，就真係存疑啦。近嚟咧都冇乜新聞報導下佢亦都冇乜水花嘅。證明都係一般般嘅啫。到 C 啦，佢咧就係提供一個雲服務嘅公司啦。你咧就而家見到佢咧上個禮拜五咧就係收報188.7毫9，咁 P/E ratio 係冇啦，EPS 咧亦都係負嘅0.24咁樣㗎。雖然個體量唔算好大啊，但應該條數咧又做得唔係咁靚嘅。加密貨幣價格，比特幣86,282.8跌咗8.47%，以太坊2,153.7毫3跌咗14.47%，USDT 0.99冇升跌，XRP 2.4跌咗18.21%，BNB 577.4毫1跌咗7.45%，SOL 142.4毫7跌咗19.18%，USDC 1蚊冇升跌，ADA 0.86跌咗24.2%。好，第一件事咧，阿 Donald Trump 咧又好醒咁樣咧，又用佢個招咧就係簽呢個行政命令啦。佢搞啲咩咧？今次咧就連帶埋加拿大啦同埋墨西哥啦都會開始加呢個關稅嘅，就話會預期嘅。即係話冇得走啦，冇得避啦，個市咧一定跌啦，唔使講啦。好啦，原先咧阿特朗普咧就延遲咗咧對於加拿大同埋墨西哥兩個國家咧嘅25% 嘅關稅，延遲咗1個月嘅。但係而家咧就嚟了啦，4月3號會正式㗎啦。咧特朗普咧就簽署行政命令咧，就仲會咧就加徵咧中國咧20% 關稅。先前唔係話10% 嘅咩？
咁但係咧，因為咧佢有解釋嘅喎，佢話點解會加多10%咧？原本話10%嘅啫嘛，咁點解依家變咗20咧？佢話因為咧啲芬太尼咧就持續啊喺呢個墨西哥啦、中國啦同埋加拿大咧流入呢個美國，咁所以咧就要再加多10%，咁啊即係佢講晒喎。咁啊記者會上面咧就問到話，咦咁中國有咁多關稅啦，佢對於人民幣有啲咩做法？你覺得會點樣啊？跟住佢就話我唔知喎，咁啊睇下佢哋自己點做啦。咁啊仲話咧中國咧就唔會報復太多嘅啫，咁樣，咁啊交代咗呢件事啦，咁啊加拿大嗰邊點做咧？佢哋咧就話咁既然你誒加我關稅，我又反制翻你，咁啊加翻你加我25%，我又加翻你嗰啲嘢25%啦，咁啊公道啦吓，咁樣。咁啊，好多人咧都話你咁樣真係加關稅啊！咁每一年咧個家庭咧就會使多1,200美金個喎，咁你個成本就進一步上漲個咯喎，職位又會減少個咯喎，咁樣咁啊有啲擔心啦，咁啊所以咧咁個市咧係跌咗都係正常嘅。咁不過我覺得其實大家咧就唔需要話太擔心啦，個大市啊跌啊，依家唔就啊咁樣，咁啊。始終咧佢會改㗎嘛啲嘢，阿特朗普你唔好睇得太過實咯，實在咁樣咯。佢會因應住個市場啊，一啱唔得啊，佢又出嚟行出嚟咁啊講翻句咁樣，跟住又會令到個市場咧個氣氛咧又會好好啦。咁不過咧，但係咧 Nvidia 咧佢咧就低開啦，插近咧4%咁樣嘅。咁啊有啲解釋嘅，咁啊睇到經濟日報有一單消息啦，就話咧原來咧新加坡咧就查緊咧有啲人咧就偷運緊咧 Nvidia 嘅芯片咁樣，咁啊而家咧就拉咗3個人嘅。咁啊點解會拉人咧？咁啊話咧就啲芯片咧就咧經過呢個新加坡就咧運咗去馬來西亞。咁啊原因咧就係話咧新加坡咧就話而家調查緊咧馬來西亞嘅 Dell 啦同埋 Supermicro 嘅伺服器咧裏邊咧就有咧Nvidia 嘅芯片，咁當地傳媒咧就報道咧就話咧就拉咗3個人，咁涉嫌咧就違反呢個美國嘅制裁，同埋咧採購運輸 Nvidia 芯片嘅問題喎。咁即係話咧Dell 啦同埋 Supermicro 咧都有啲嫌疑喎，咁佢哋嘅股價咧係應聲咁樣跌咗落嚟啦，係咪？咁啊都跌得幾金嘅，尤其是 Supermicro 啊，係啊，即係佢哋違反咗嗰個制裁命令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都係嗰句啦，咁啊殺頭生意咧都有人做，係啦，冇錢賺嘅生意咧係冇人做嘅。咁啊點解咧就會俾新加坡揾到呢個缺口咧？知道佢哋偷運咧？咁啊就講咧就話咧原來咧新加坡咧突然間咧對 Nvidia 咧嗰個芯片咧係需求量大增喎，話喺由呢個2024年嘅財政年度68.3億元咧就急增住咧就咧236.84億元喎，哇億喎，唔係萬萬聲喎，唔係千聲喎。咁啊，梗係俾人發現啦，咁樣。咁啊話咧，就可能咧有機會係咁樣咧，透過第三方嘅新加坡呢度咁樣嚟到買咧，就咧令到DeepSeek咧就成功咗咁樣喎。咁啊呢單嘢一定係㗎啦。咁啊啲人因為咧喺美國嗰邊一直咧都好懷疑咁，你 DeepSeek 係咪真係用咁少芯片咧？係咪真係咁低成本咧？係咪真係有冇啲其他嘅龍溜咁樣出現咗咧，咁樣，咁啊，佢哋咧就一定會查到你到底㗎啦。咁所以計我話咧，其實 Nvidia 咧嗰啲芯片咧係咪真係需求量咁多咧？佢而家咧要自斷一臂喎。咁啊，點解我咁講咧？其實需求最多呢啲高階芯片嘅地方咧，暫時應該就係中國，但係咧佢又唔俾佢賣去中國喎。咁啊真係好慘啊嚇！咁啊所以咧就嗰個需求量咧持續咧都應該會下降㗎啦。咁啊暫時咧印度咧我睇唔到佢有咁大嘅需要啦，未去到咁成熟嘅市場啦，咁所以咧要揾替代嘅地方咧係難啲嘅。咁啊而家咧佢就冇辦法賣去中國，亦都咧處處受到制裁啦，咁所以咧冇需求，咁佢股價就下跌，咁即係好似 Tesla 嗰啲車咁樣。
咁賣唔出啦，業績唔好啦，咁你股價一定跌㗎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暫時睇唔到咧邊一度地方咧仲需求一啲咁高階嘅晶片啊嚇。咁啊雖然咧就話唔買美國都會要好多咁啊，但係咧都係嗰句啦，佢最主要嘅客戶咧仍然都係阿 Meta 同埋 Microsoft。咁得呢兩間公司，咁佢亦都咧係解決唔到嘅呢個問題。咁啊，黃仁勳出嚟咧都答唔到點樣可以喂你可以揾多啲客戶啊咁樣咁啊。但係呢個世界邊有咁多客戶需要咁多咁高階嘅晶片啦？係咪先？即係唔係話你啲嘢唔好，係根本上咧，即係好似一啲好靚好名牌嘅手袋，即係我哋啲普通人。喂，頂籠一個起就兩個止㗎啦，係咪啊？邊有咁多幾十萬嚟到買啊？係咪啊？咁所以咧就基本上咧就難啲咯。你要揾一啲咁強勁嘅地方去買你啲正嘅芯片。咁啊，就算你話喂唔係喎，黃仁勳行出嚟話供不應求喎咁樣，嘿佢噏啫。你睇下Supermicro 係啊，真係我好記得啊，真係早2年都話度度都要佢芯片㗎。咁原來又係嘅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又睇另一單芯片嘅消息啦。今次又講翻 Intel 啦。咁 Intel 咧早前咧我都報道過㗎啦。咁啊曾經咧嗱，佢最早嘅時候咧就有間Qualcomm 咧走出嚟咧就話好想咧就同Intel 合作，睇下有冇啲咧併購嘅可能。但係後嚟咧佢哋咧就話哇好煩啊，好多程序好多問題啊。同埋咧Intel 嗰陣時都講咗咧，佢哋有唔知幾百億嗰啲咁樣嘅負債啦，咁啊人哋見到都驚啦，腳軟啦，咁啊 Qualcomm 咧仲要係個股價咧勁跌咁樣嘅，當時一話出咗同呢個Intel 合作嘅時候，咁啊之後咧好快1個月都冇個左右咧就已經嘥咗啦嗱，唔想再同你合作任何嘢。好啦，過咗呢個Qualcomm之後咧。就然後咧就到呢個台積電嘅，咁啊台積電就有講過，咁但係咧就未有任何回應，咁啊當時咧我曾經咧都報道過啦，咁啊佢咧個股價咧的確咧就係升咗少少咁樣上去嘅，但係咧我就同大家講咧都係話啦，因為咧呢個係未係一個正式嘅官方嘅表示啦，亦都係一啲非正式嘅會議啦，咁所以大家咧如果想買咧都小心啲，咁啊未係真係一個好落實嘅。咁啊，而家又再有消息傳出嚟啦，就係邊間咧？咁啊，最 hit 嘅 Nvidia 啦，同埋咧今次咧就到 Broadcom 啦，係啦，今次呢間咧叫 Broadcom。咁啊，直情咧就話咧，連 AMD 都有份喎。我哋睇下個報道講乜先。咁啊，而家咧就話咧 Nvidia 啦，同埋 Broadcom 啦，就同 Intel 嗰邊咧就進行呢個生產測試，測試咧就可能會持續幾個月嘅。咁啊 Nvidia 咧，佢哋啲股價就即係個個都有唔同啦。Nvidia 跌 Broadcom 啊升 ，Intel 都升。咁啊，台積電咧都升咗0.4%。咁不過咧就個個咧都同高位咧都跌咗好多㗎啦，咁樣樣。咁佢哋咧就係講緊邊一隻晶片咧，就係咧18A 嘅代工咁樣樣啦。咁啊，不過咧都係睇下嘅啫，就暫時咧就未話咧係好落實咁樣嘅。因為 Nvidia 咧就冇乜點回應啦，咁係 Intel 咧就話我客戶咧就興趣就好濃厚咁樣樣啊嘛，係咩咁啊？咁我唔知啦，我唔知你哋即係我唔知佢哋嗰個18A 嗰個晶片嗰個係出咗幾耐啦，呢一個嘅代工咁樣樣。咁啊，如果你呢個產品本身就已經有啦，但係人哋一直都冇睇冇關注過嘅，咁其實就唔係有啲咩新鮮事發生咯，可能佢哋係望下啫，咁樣係咪？啊，人哋興趣濃唔濃厚咁啊唔知啦。咁啊，甚至乎咧呢單報道咧都話 AMD 咧都會有機會咧揾下呢一個18A 係咪適合佢哋嘅要求咁樣樣。咁亦都係啦，咁啊暫時就未係好清楚啦。加上 AMD 咧就冇乜點置評啊嚇，冇出過聲咁啊。可能睇完唔係太滿意就費事講啦，不過咧就唔知點解報導咗出嚟咁樣啦。咁啊睇嚟 Intel 都係渣㗎啦。咁雖然AMD 都派業績啦，咁啊派咗啦已經嚇，咁啊不過都再睇翻 AMD 嘅業績啦，咁啊而家個股價睇下佢點樣樣啦。咁啊而家咧佢就報緊咧98.23嘅 P/E ratio 咧就係98.23，哈哈哈哈。
咁啊跟住咧EPS 咧就係1蚊，咁體量咧亦都係大嘅。咁啊呢隻咧都係跌多過升啦。咁然後到睇台積電啦，台積電咧就哇跌咗好多啊，跌咗成7蚊啊，琴晚。咁啊173.01，咁啊P ratio 就係22.4毫4啦，咁啊 EPS 咧就係1.3毫8。咁有陣時呢啲咧就你啊真係唔知佢點解會跌嘅，咁啊度度都話要晶片，度度都話要代工啊嘛，點解咁佢又會跌咧？咁啊冇咩新聞講喎。咁啊總之就可能先前就超買啦，過剩啦咁樣。咁你睇佢咧體量都大嘅，咁如果佢冇咩好消息啊，又AI 嗰啲行業咧又死下咁樣咧，咁佢都會跟住跌嘅咯，我睇嚟。咁唔少得嘅，睇翻下 Intel 股價啦。Intel 咧琴晚咧就收報22.7毫4，P ratio 咧係冇嘅，EPS 亦都係負嘅4.38，咁啊證明咧佢都係做得好差啦，未能夠走出呢個負債嘅陰霾啊，係啦，咁啊好似香港咁樣啊，亦都係一路係咁負債，咁佢體量咧亦都係勁大啊，咁啊所以咧呢一隻咧大家都唔使點睇啊，直情飛歐。咁啊到最後啦，咁啊會講下呢一個咧叫情趣娃娃呢樣嘢喎，國產 AI 情趣娃娃紅爆喎，好厲害喎講佢，咁啊睇下佢點樣先。咁呢篇報道咧就嚟自呢個Business Focus 嘅 Michael Chan 啦，咁其實咧都唔算叫太新聞㗎啦，咁啊2月28號都過咗幾日㗎啦。咁啊點解會提翻起咧？咁啊原先咧我睇到佢篇報道嗰陣時咧，咁佢就長氣沉氣咁樣啦，咁啊總之咧就話賣到好火爆咁樣啦。咁啊，但係咧佢又冇乜點話提過喂緊邊間啊，究竟可以買係咪啊？邊一間嘅股票啊？邊一度咁勁啊？因為咧如果你48小時就售罄咯喎，咁樣仲要預期有成300億嘅美金市場喎，喂好勁喎，咁有前景咁樣，究竟買邊隻股票好咧？咁啊周圍抄啦，咁啊又要睇佢篇報道啦，咁我咧就再揾其他報道緊講啲乜嘢嘢。乜東網嘅報道咧就冇咁多口水嘅，咁啊就講啦，咁啊呢一個咁嘅AI 機械人咧，咁啊佢點解咁正咧？咁啊首先咧就係話佢有8種唔同嘅性格啦，咁啊因應嗰個用家喜好咧就可以揀嘅咁樣樣，咁啊跟住即係可以你中意叻女嘅，咁佢又會同你傾啲好深度嘅問題啦。咁當然佢哋係接入呢個 ChatGPT 嘅喎，好搞笑喎佢哋呢個係接入呢個 ChatGPT 嘅。咁啊造成呢個咁嘅人形機械人咧，咁啊需要咧就係1,500至到2,000蚊美金喎，咁仍然話係大受歡迎嘅喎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哋咧係需要咧充分體驗佢嗰個 AI 咧，你就另外咧每個月咧都要收咧100蚊美金咁樣嘅。咦？咁買咗之後咁啊個個月都要收錢，咁呢樣嘢咪好似 Netflix 嗰啲咁樣樣咯？咁都幾好嘅喎。咁啊同埋都係啦，呢啲公仔都係擺喺度，擺喺屋企嘅啫咁樣樣，咁佢又唔係話太牙掟嘅，咁啊，同埋有啲人咧可能真係中意揾人傾下偈噶嘛，有陣時候咁啊，可能你好好彩咁啊有個情人咁同你傾下偈，咁有啲人真係可能揾唔到噶嘛，有啲人真係可能咁啊，所以咧就需要呢啲公仔啦，咁啊同埋咧就內地嘅消費咧就4月咧就會賣噶啦咁樣樣，咁啊一嚟緊4月可能都會有一個爆升嘅趨勢喎，咁究竟係邊一間咧？咁啊，周圍揾你咪揾到啦。咁啊，不過咧好可惜咧，佢哋咧就唔係香港上市嘅，咁佢哋咧係深圳嗰度上市嘅。咁不過咧都叫做穩步啦。咁啊呢個叫直保科技啊，直保科技咁啊300019，咁啊你都見到佢咁啊就好似都低迷啊嚇，而家呢個價。咁啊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冇乜點睇大陸嗰啲股票嘅，大家如果想買咧，即係我只係提供俾大家，咁啊佢哋會搞呢啲咁嘅嘢，咁啊就冇辦法俾到啲咩意見大家嚇。咁而另外一隻咧都係話佢哋嘅產業鏈入邊嘅，咁咧就叫做咧浙江眾誠，咁啊002522係啦，都係深圳嗰度上市嘅。如果大家喺嗰度地方咧係有股票戶口嘅話咧，咁啊可以諗諗佢啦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記得俾 like、share 同埋留言，仲有免費訂閱我個頻道，多謝晒，拜拜。